所謂適應力咧，即係要好快脆咧，就有恢復到嘅能力。哇！呢樣嘢真係要學啦，咁樣啦。相信每個人身上具備的潛能，他一旦被激發，就能創造無限嘅可能。咁呢句都好緊要。當我哋打造一支高效嘅團隊嘅時候，其實首要係呢樣嘢。我哋相信每一個人都有潛能。經過失敗做到 excuse 啦，但係呢句咧，我覺得現實生活上咧，其實我諗人係中意失敗，你總會有原因㗎嘛。但係喺佢眼中係 excuse 咯，但喺我眼中我真係 reason 嘅喎。但係點樣喺 reason 同 excuse 裏邊，我諗我覺得平衡咧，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藝術嚟嘅，或者一個境界嚟嘅呢個。就係咧，教練存在嘅前提就係相信人嘅潛能。咁我覺得佢第二段講得好好喎。佢話有啲人咧工作咧做得唔怎麼樣，但係打麻雀特別厲害，或者唱歌好叻，或者咧玩模型好厲害，或者炒股好厲害。總之就係喺工作以外有啲嘢做得特別叻嘅，咁即係就説明佢嘅身上有潛力啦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對我好大嘅提醒。你冇人想賺錢，咁你咪要揾一方法，你 get 佢 buy in 咯。你 get 佢 buy in 咗，佢自然有呢個嘢要咁好啲喎。咁你咪先可以講緊。佢嘅失敗，唔好將呢個失敗視為一個藉口，然後重複佢講話點解唔得，然後你即係戒咗佢咯。